嗱，邊個啊？邊度？揾下。我影得媽咪啊，媽咪。係啊。點讀啊？點讀啊 M。係第咧，係啦 ，M 啱啦。好，仲下一個啊。你而家揀嗰個係咩字嚟㗎？貝兒，你而家揀嗰個係咩字嚟㗎？睇下。係啊，俾你爸爸睇下咩啊？你而家讀俾我聽，呢個咩字嚟㗎 ？F。分開兩張睇下，分開兩張。係啦，哇，好叻女喎！繼續努力，貝兒。下一個。繼續努力啊！你而家揀邊個字啊？諗住呢個咩字㗎？你揀。有邊個？邊個啊？快啲！努力啊，貝兒！加油！你望下上邊。好似蛇仔嘅咧，邊個似蛇仔啊？你點諗下？上面嗰行啦。咩字？分開兩張咩字啊 ？S。係啊。哇！下一個。好，下一個。真係而家可以1分43秒㗎啦。快啲啊！唔緊要，繼續，唔係講，唔係催你啊。跌咗。係啦，唔緊要。跌咗啊！得，唔緊要。咩字啊？爸爸跌咗。好啊，得。咩字啊？咩字啊？呢個？哇，好叻女噃，係啦。下一個啊！好叻女，快啲啦！哇，呢個好多細路仔喎，貝兒。呢個地凳嗰啲唔識啦。係啦，唔緊要。呢個嗰啲地凳都冇書讀。佢冇辦法冇書讀啊嘛，你識啊嘛，你有讀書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個咩字啊？話俾爸爸聽個咩字嚟嘅？係咩字啊？哇，好叻啊！哇，好叻喎，貝兒。等先，呢個。好啦，再揀啦。啱啦，揀啦。差唔多。緊要努力啊，貝兒啊！望清楚。係咪有啲唔同咧？係啦。好嘢喎！呢個咩字？係咩啊？係咩字啊？係啦。哇！好叻女喎！努力啊，貝兒！大蟹。哇！快啲啦！大蟹。就冇電啦，快啲啦！大蟹。大蟹啊，係。你揀咩？小朋友揀咩啊？點讀 ？T。咩啊？啱啊！好，下一個啊！啊，好叻女，睇田中先。哇，好似食菜咁食啦，貝兒啊！點讀？點讀？唔係，望清楚。D。係啦，哇！好，下一個。最後一個啦，貝兒。點讀？調轉啦。俾爸爸睇下，影下先。嗰張，兩張一齊嘅。呢張未反係啦。呢張咩字？啊？咩字啊？啊，好嘢！好。多謝。